到沙灣，梗係要行下古鎮，感受下呢個古鎮嘅風情啦。行一陣咧，跟住就可以嚟沙灣揾啲好嘢食啦。雨水冷洗情不會透，猛風再吹而不散。可能大家都唔知道番禺咧，原來有佢特色嘅番禺菜嘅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試下呢個番禺菜啊。首先係呢個爬金山，係咪好意頭咧？佢咧就係用呢啲鯪魚肉啊，有啲臘味喺裏邊，上面有啲蟹膏咁咧，就畢落去咧，用呢個魚湯嚟到滾熟佢嘅。麻煩你。金餐爬一爬，富貴又榮華。哇！呢個好啊！好，試下呢個金山爬一爬，富貴又榮華。我飲埋呢個魚湯。好甜嘅魚湯。呢個就係沙灣碌鵝啦，仲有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蝦辣膏蒸蛋，蝦辣其實係蟹仔嚟嘅，大家唔好以為係蝦喎。等我試下，係咪好甘香先？非常之甘香，配埋呢個蛋咧，真係一個絕配。仲有呢個咧就係蓮藕三寶，哇！呢個蓮藕好脆口，薑撞奶呢個。雨水冷洗情不會透。沙灣薑撞奶，食完咁美味嘅番禺菜，食埋呢個甜品，完美。